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灣區築夢家阿 Lin。咁而家我嘅位置咧就係中山嘅馬鞍島。咁我身後呢度咧就係馬鞍島上邊嘅國際人才港。咁點解喺呢邊出發呢？因為我身後呢度咧有一個可以直接翻去深圳同埋香港嘅一個公交車專線。咁而家咧帶大家睇下我哋呢邊嘅一個情況。咁我而家嘅位置咧就係呢個國際人才港上邊啦，你都可以睇到出邊咧有好多嘅呢啲電動摩托，所以呢邊咧有好多人喺呢度翻工嘅。咁後尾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候車廳，呢邊咧就係我哋可以上車嘅一個位置。咁咧點解喺呢邊買飛就可以？我哋手機上邊有一個小程序，咁呢個小程序咧就叫做深中跨市公交專線，咁呢入邊咧有翻去呢個前海灣嘅，同埋呢個前海夢工場嘅，仲有咧都可以過去我哋中山博覽中心同埋火炬會展中心嘅。咁呢度咧入去18蚊咧就可以翻去深圳嗰邊，然之後咧再搭一個地鐵就可以好快就到我哋嘅福田口岸嗰邊，然之後直接過關翻去香港噶啦。咁呢度咧就係上車嘅地方，咁出邊咧就係坐呢種公交車，18蚊就可以翻去我哋嗰個深圳灣啦、夢工場啦。咁一陣咧，我哋會喺呢度出發，然之後直接過去樓盤。咁今期咧同大家介紹嘅呢個樓盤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項目。我哋一陣過去睇睇。OK， 我哋而家嘅時間咧就係3點鐘嘅17分左右。咁咧而家出發過去我哋項目嗰邊，我哋睇下要幾耐嘅一個時間。咁出發之前咧，俾大家聽一首歌，即係我近期非常中意嘅一首歌。佢都係一個粵語歌嚟嘅，唔知道有冇同我一樣中意呢首歌嘅觀眾？咁呢一陣我去睇嘅嗰個樓盤呢，就係叫做中興智慧城嘅。唔知道有冇觀眾睇過呢個樓盤呢？咁咧講起中興智慧城呢個樓盤咧，我哋今次咧去睇嘅嗰個項目咧就係公寓嚟嘅，即係唔係住宅。咁咧講咗呢度都有一個比較搞笑嘅嘢，因為之前咧中興智慧城呢度佢出咗呢個項目出嚟，即係出咗呢個公寓出嚟之後咧，我哋嗰啲同事話：哇，70幾方、80方嘅一個公寓，邊個會買啊？咁其實之前我未去睇之前，我都係呢個諗法嘅。不過咧，我上次去睇過之後咧，我覺得哇，100萬之內可以買到馬鞍島上邊嘅一個項目，咁都係唔錯嘅喎。而且咧呢個項目咧，佢嘅景觀咧都幾靚，可以睇到啲海景，同埋可以睇到啲公園景啊。所以呢個樓盤咧，其實咧佢住起身咧都係非常之舒適嘅，同埋咧其實馬鞍島呢邊有啲香港嗰邊比較近深圳嘅，即係呢啲街坊咧可能你就會比較中意喺呢邊一個位置，因為咧本身咧我哋馬鞍島翠亨新區呢邊啦，同埋我哋城區咧都係比較近呢個深中通道啊嘛。咁我哋呢邊咧有一條深中通道，20分鐘就可以過去我哋寶安嗰度，然之後翻去深圳都係好近嘅。即係話你係城區嗰邊，我哋過去深圳嗰度直接過關翻去要差唔多1個鐘時間。咁喺呢邊出發，你係只需要差唔多40分鐘就可以到嘅。咁呢個樓盤你都好近呢個國際人才港嘅，即係話你如果你一買係中興嗰度，咁你到時候直接搭個車
過嚟我哋呢度，咁其實公交車都可以嚟到呢個地方嘅。佢出邊咧都有公交車，1蚊2蚊就可以直接翻嚟呢度，然之後再花18蚊翻去深圳。咁呢個你目前其實都係暫時嘅，因為點解講暫時呢？因為到時候呢，我哋中興智慧城嗰度呢，都係有嗰個業主嘅一個巴士可以直接翻去深圳嗰邊。咁而家呢就暫時未開，因為收樓嘅人呢暫時唔多。咁等佢多咗之後呢，中興呢就會安排呢個嘢噶啦。好快就到啦，就係前邊噶啦。咁呢邊呢，我哋嘅右手邊呢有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人才公園。咁平日呢係住喺呢邊除咗項目入邊呢有啲配套俾到你之外，咁呢邊嘅一個好大嘅公園呢，平日都可以俾你哋過嚟呢邊休閒下、露營或者呢喺呢邊運動嘅。過多一個紅綠燈，我哋就到啦。呢首歌都唔錯。OK， 我哋到項目呢邊啦。咁呢，我要泊好車先，一陣你帶大家上去探下呢個公園。OK， 而家呢，我哋就到咗項目呢邊啦。咁你花嘅時間呢，只需要喺5到6分鐘之間嘅。啱先出發你係17分，而家你係23分。咁落去睇下我哋呢邊嘅一個情況。咁呢，我而家呢就到咗呢個中興智慧城嘅樓下啦。咁咧可以睇到我後邊呢度呢有一個 M 記咁 M 記呢都知道噶啦。如果入住一個地方嘅話呢，佢肯定你係要通過調研嘅。咁呢，佢肯定知道以後呢邊嘅一個人流同埋咧嗰個生意肯定係非常之好嘅，佢先會喺呢邊入住嘅。咁又睇到呢度咧有寫住一個網簽冠軍。咁網簽冠軍點講咧？嗱，中興智慧城馬鞍島2025年度嘅商品房網簽銷售全額冠軍，即係話咧，我哋呢邊嘅樓你統計嘅話咧，都係以網簽為主啊嘛。因為你網簽咗之後，先係完成呢個交易，咁你係冠軍，可想而知咧呢個位置同埋呢個樓盤肯定係好多人中意嘅。咁你入嚟之後，呢邊有一個停車場，咁呢邊咧就暫時唔收費噶啦。呢度咧有一個門口，呢個門口咧直接入去，佢上邊3樓咧係有俾啲業主嘅配套嘅，佢上邊咧有嗰啲台球室，同埋咧有個嗰個棋牌室仲有一個咧就係24小時嘅一個健身室嚟嘅，我哋可以上去望下先。咁而家咧我哋咧就上嚟到呢個3樓嘅一個配套啦。你可以睇到有呢個桌球室有一個健身房洗手間呢啲都有，而且咧呢邊咧都係24小時嘅，即係話你翻嚟到呢邊咧。如果想揾啲嘢做想娛樂下就可以過嚟呢度。呢個配套咧就係我哋小區一個門口嚟嘅。咁呢邊有一個24小時嘅健身室，配套都非常之齊全嘅。咁呢邊咧就係佢一個桌球室啦。咁而家我哋落去睇下樓下有啲咩配套呢？咁落嚟1樓呢邊呢，你可以睇到呢邊咧已經係有幾間商鋪已經開咗噶啦。有我哋呢個七仔店咁樓下你就有呢個便利店啦。咁同埋你呢邊咧有一個喜記咖啡。咁呢個咧就係佢一個簡餐同埋西餐，同埋平時你想飲下咖啡奶茶呢啲，全部都有嘅。咁最入邊咧，呢度2樓咧，仲有一個呢個叫洲際廚房嘅，叫嘢咁呢個咧就一個比較大嘅一個餐飲嘅一個可以食嘢嘅咁呢邊咧，佢呢棟綠色嘅仲係一個酒店
同埋嗰個寫字樓，而家建緊嘅。咁你往呢入邊走，就可以去到我哋公寓嗰邊噶啦。你可以睇到，咁呢邊咧就係佢上邊嘅嗰個餐廳嘅。咁都有人喺呢邊休息啊！大家朋友一齊喺呢邊坐下飲下嘢嘅。咁而家嗰個公寓咧就係呢一棟，呢一棟佢呢個公寓咧嗰個面積咧係比較大少少嘅，即係話同市面上嘅嗰啲30方、40方、50方嗰啲公寓唔同。咁呢邊咧完全係做嘅咧就係70方、80方嘅，而且咧係完全你係攞嚟住嘅。佢後尾嗰度你就係佢哋嗰啲住宅。咁呢個公寓佢個產品唔多，因為你本身係大積嘅，佢一層你就只得8伙，而且咧樓下咧係做咗好多呢啲業主配套俾業主使用嘅，我哋可以落去睇下。佢嘅1樓大堂咧，我上次睇咗之後，我覺得哇，好少有公寓係咁樣嘅一個大堂，你去睇下。出邊有水景，咁呢入邊咧造成嘅一個就好似酒店嘅一個大堂咁。一入去呢個門咧都係自動嘅，係咪好少啊？好少有呢種自動門嘅。一入嚟咧，呢啲大堂真係好似同嗰個酒店一模一樣。而且咧呢邊咧以後你係有呢個前台嘅，咁點解有呢個前台咧？因為你到時候呢邊都可以作為一個酒店託管啊嘛。咁到時候有人喺呢邊幫你辦理入住管理呢度你就有一個休息嘅地方。咁往呢邊走咧，佢都有一個可以大家坐低，好似會議室咁樣嘅喺呢邊。大家坐下玩下，可以打下牌嗰啲嘅。咁呢邊咧就係佢嘅2個 lift。最緊要係乜嘢咧？呢入邊咧仲有唱 K 嘅地方。呢邊咧有 K 房嘅，你到時候預約都可以用嘅，同埋會議室呢啲全部都有。呢幾個全部都係業主配套嚟嘅。咁而家上去睇下呢啲公寓。OK， 我哋而家上到呢個17樓啦。咁呢邊咧就係佢嘅4個示範單位。咁中間呢兩邊咧就係我哋70平方嘅。咁後尾2個邊位咧就係80方嘅。咁可以睇到呢邊嘅一個交流標準真係非常之高嘅。同埋咧呢邊咧一層咧係有8伙嘅，即係呢個向北嘅有4伙，向南嘅有4伙。咁而家我哋先睇下呢個70方嘅。咁呢個70方咧，佢就係1房嘅一個設計。一入嚟你就可以睇到我哋嘅餐廳。你會睇到呢個餐廳。呢邊就係客廳。咁有個細節問題係乜嘢咧？睇到嘛？天然氣一般嘅嗰啲細積嘅公寓係用唔到天然氣㗎。咁呢啲咧70方嘅就可以用到呢個天然氣。呢個客廳同呢個住宅咧完全都係一模一樣嘅。咁呢邊咧就係佢一個洗手間。呢邊做咗一個櫥櫃啦。咁你一入嚟呢個洗手間乾濕分離㗎。咁我哋睇下呢個主人房。呢個主人房咧都係一樣，同住宅一模一樣嘅。而且呢邊咧做咗呢啲櫥櫃。其實你1-2個人住喺呢邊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嘅。最緊要乜嘢咧？我哋睇下佢嘅露台。呢個70方嘅露台咧就相對細少少。咁一陣帶你哋嚟睇下80方嘅嗰個露台。呢度就係佢望出去嘅一個景觀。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之一嘅一個70方啦。咁而家我哋去睇下另外一個70方。
咁而家你睇到嘅呢個就係我哋另外一個70方嘅一個示範單位。一個你係左手邊嗰邊係廚房，一個你係右手邊呢邊一個廚房嘅。咁呢邊咧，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嚟嘅，櫥櫃同埋呢個抽油煙機，同埋呢個灶台，同埋嗰個星盤，呢啲全部都係做好晒俾你嘅。一入嚟可以做呢個櫥櫃，睇到嘛？此處為交付標準，即係話到時候你都係做好俾你噶啦。咁呢邊咧就係佢一個客廳。咁客廳呢啲咧，你睇到嘅呢個有寫交付標準嘅，就係有嘅。呢個咧就寫非交付標準，就係冇噶啦。即係話呢個背景牆係冇嘅。咁入邊咧可以睇下我哋嘅呢個房間。呢個就係主人房啦。你可以睇到呢邊仲有一個房間喎，即係話你啱先睇嗰個70方係一個房嘅。咁呢個70方咧，佢係有2個房間嘅，佢咧多咗一個呢個書房俾你。70方2房真係好實用噶。咁而家帶你哋去睇下80方嘅。咁咧之前我過嚟咧。呢入邊咧，佢本身咧係嗰啲電箱啊嗰啲嘅，咁咧佢哋都話呢啲電箱咧咁樣留住睇唔好睇啊嘛，咁每一層咧佢都有做到呢個木板去遮擋佢，咁樣睇你會更加美觀啲。咁呢個就係我哋80方嘅一個示範單位。一入嚟呢啲櫥櫃都係有噶啦。咁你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廚房咧到時候都係有裝呢個推拉門嘅，你可以放一個單門嘅雪櫃。咁呢入邊嘅嘢，所有嘅心電圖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咁呢個餐廳，咁呢個係佢嘅客廳。哇！個出邊個露台好闊啊，不過一陣我哋再睇。呢個就係佢嘅一個洗手間。咁佢呢個咧就係1房單位嚟噶啦。咁呢個洗手間咧就闊好多。呢個就係佢嘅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咧，呢邊仲有一個梳妝台，仲有呢個咁而家帶大家出嚟睇下我哋呢個露台。哇！呢個露台真係好闊啊！哇，同嗰個70方嘅完全唔同。哇！你再睇下出邊呢個景觀，佢話冇呃你哋啊！可以睇到公園噶。呢邊咧仲有海景噶。不過高樓層先有嘅，高樓層你要加幾萬蚊。不過幾萬蚊就可以得到呢種景觀，都 OK 噶。你可以睇下呢邊有得坐嘅。即係到時候你咁樣坐喺度，哇，舒服！咁樣睇住出邊，今日嘅天氣比較朦啊，咁天氣好嗰時咧，藍天白雲，再加埋呢個海景，再加埋下邊嘅呢個綠化，你在呢邊晚上飲杯酒，睇下出邊嘅景，或者咧日頭咧飲杯咖啡，喺呢邊坐下。都好舒服噶。咁呢邊咧，呢一伙咧係屬於右手邊呢個邊位。一陣帶大家去睇下左手邊嗰個邊位更加靚。咁呢個咧就係佢嘅左手邊嘅一個80方2房單位嚟嘅。啱先嗰個80方咧做咗1房嘅一個單位。一入嚟都係差唔多嘅。呢邊廚房位啦，咁呢邊就係佢嘅一個客廳。我哋睇房間先。咁呢邊咧佢就係2房單位嚟噶啦。呢度有一個書房，書房都可以睇出去景觀嘅。呢度睇出嚟都幾靚喎。
呢度睇出去係佢嗰個人才公園嗰邊嘅湖景喎。咁呢邊咧就係佢嘅洗手間。啊，呢度咧就主人房嚟㗎。咁再感受下呢個大露台。啊，咁呢個大露台佢邊位？啊，你咧坐喺呢邊，帶大家睇睇。哇，舒服晒！啊，你要睇到出邊嘅景觀，全部都睇到㗎。咁肯定呢邊肯定又貴翻少少啦。啊，咁想知道詳細嘅價錢，你咧就可以加我嘅聯繫方式，咁咧我就可以發俾你知道。咁到時候都可以約埋我一齊過嚟探下樓。啊，睇下呢個景觀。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住宅嚟㗎。咁而家咧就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嗰個託管酒店係點樣做翻呢個公寓嘅。咁而家大家睇翻呢度咧係18樓嘅示範單位，呢個咧就係佢酒店託管嘅一個交樓標準。如果一個酒店做成咁樣，有時候都可以過嚟住1-2晚㗎。一入嚟都係一樣，廚房、餐廳，呢個就客廳。咁有冇睇到呢邊咧？佢咧就冇做呢個露台㗎啦，因為咧佢將呢個露台放喺我哋呢個主人房入邊，睇到嘛？露台喺嗰度。咁你可以睇下呢個洗手間，呢個洗手間真係驚到我啊！哇，仲有浴缸喎，仲有2個洗手盆喎。呢個其實完全都可以做一個房間㗎啦。咁咧佢就酒店咧用嚟做呢個洗手間，都係非常之享受嘅。咁呢出邊咧有個露台，呢個就係佢嘅一個露台，睇出去一個景觀。酒店嘅交樓標準都咁高，都唔錯㗎。如果係投資嘅話咧，就可以揀呢種酒店託管嘅方式，然之後有時自己過嚟住下，又有收益，又可以住，有時過嚟度假。咁今次嘅一個探樓咧就睇完啦。咁其實你呢邊嘅一個示範單位咧，總共你做咗8個嘅。啱先咧我哋總共你就睇咗5個單位啦。咁咧其實仲有3個單位咧屬於豪裝嘅一個單位，譬如話而家我坐低嘅呢個位置。咁呢個咧就係70方嘅一個示範單位嚟嘅。咁呢個示範單位咧佢就做成一個辦公嘅一個形式。咁就唔影俾大家睇啦。咁咧如果想睇嘅話咧，到時候可以約埋我，一齊我哋過嚟探下樓，可以加我嘅聯繫方式。唔該晒大家。咁咧其實咧睇完呢啲樓咧，我哋咧有幾個總結。咁雖然話你佢呢個樓係公寓，咁咧但係你攞嚟住係完全 OK 嘅。我哋啱先都睇到，我哋入邊嘅嗰啲廚房係咪全部都可以用我哋嘅明火，因為咧細單位嗰啲咧40方、50方咧，如果佢嘅倉唔多嘅情況下咧係只得用電嘅。但係你喺呢邊咧，你除咗住之外，同住宅一模一樣，佢嘅廚房明火都同呢個住宅一模一樣，所以咧係冇咩分別嘅。咁仲有一個係乜嘢咧？你100萬之內可以買到萬島喎。我未嚟睇呢個公寓之前咧，我都覺得哇70方、80方嘅公寓，買嚟做咩啊？係咪？但係我睇完之後，我覺得如果你想住係近深圳，因為我哋呢邊係好近深圳嘅。深中通道就係我哋呢個隔離，我哋呢隔離咧就係一個翠亨站，即係嗰個站你就可以直接上去出入口，可以直接過去深圳嘅。喺呢邊出發你20分鐘就可以直接到寶安嗰邊噶啦。你再加多20分鐘咧，你完全可以翻去深圳灣，翻去福田口岸，翻去羅湖嗰邊都得嘅。然之後再翻去我哋嘅香港入境。咁第3點咧就係
目前咧而家我呢邊嘅一個住宅嘅價錢係比較高嘅譬如話我哋中興智慧城其實自己都有住宅，但係嗰啲住宅咧你99方佢嘅一個單價你去到16000、17000即係話你要差唔多170萬先可以買到一層100方左右嘅住宅喎。但係你而家100萬唔使，你可以買到呢邊嘅一個公寓，而且公寓住得咧同住宅一模一樣所以咧呢邊咧係上島當島主門檻咧最低嘅一個地方啦。咁第4點咧就係喺呢邊咧出發，你5分鐘、6分鐘左右除咗去人才港之外，你咧都可以去到我哋馬鞍島嘅一個中山港碼頭。咁你嗰個碼頭你而家目前咧去深圳去廣州、去我哋嘅香港、澳門都可以。咁你到時候你都會開通去珠海嘅咁喺嗰邊咧都係1個鐘嘅時間可以直接翻去香港嘅尖沙咀除咗之外，其實咧我每次咧上呢個馬鞍島咧我都覺得佢有少少嘅一啲變化每次上嚟一次都睇到佢哋有啲變化有啲人多咗嗰啲車咧又多咗同埋你嗰啲企業你又多咗因為其實你馬鞍島你而家目前你都係一個發展嘅期間可能你呢邊咧會過到1至2年佢呢邊咧會先發展成熟因為佢周邊咧仲有啲地未開發嘅。但係咧中興智慧城啲周邊其實你係發展得差唔多噶啦。咁到時候你都可以實地過嚟我哋呢邊睇下。仲有最後一個咧就係我哋啱先睇嘅嗰個70方嘅一個酒店託管嘅嗰個示範單位。咁咧呢邊咧都係一樣你可以酒店託管嘅咁每年咧係有4個點嘅一個回報率俾到你。咁咧酒店託管之後咧你就乜嘢唔使理咁有時咧1年咧都可以過嚟住10幾日咁樣詳細嘅嗰啲資料到時候你都可以加我嘅聯繫方式，我可以傳更加詳細嘅啲資料俾你睇睇咁到時候如果想預約睇樓嘅話咧，歡迎大家咧聯繫我我可以安排商務車或者咧係星期六日嘅一個團車都可以接你上嚟。咁咧到時候我哋可以喺呢邊再見面。OK， 多謝大家，今次嘅一個睇樓就喺度，我係灣區築夢家阿 Lin，拜拜。